元旦節咧，我打個廣告好唔好？之前有冇人用過阿小婉姐姐嘅呢一款吓？呢一款乜嘢啊？澳本式嘅抗皺緊緻蟲草精華眼霜，特別係而家呢個天氣，我哋係咪需要用眼霜啊？嗱，你睇下我對面，我對面靚唔靚？我用咗眼霜之後，我對面啲皺紋係咪少咗？嗱，特別係呢度嘅呢一支嘢好抵嘅喎，我哋之前咩價位啊69蚊。之前咧，我哋係69蚊夠兩支69蚊夠30零蚊一支嘅眼霜，佢入邊有蟲草成分，係蟲草成分嚇，你自己查一查。入邊有乜嘢東西啊？佢有嗰個冬蟲草啦、忍冬草啦、天竺葵啦，跟住同埋黃龍膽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全部都係我哋啲名貴嘅中某草某植物提取嘅成分嚇。咁我哋咧搽喺眼周或者晚上咧，我哋多紋嘅，我哋可以成朵面咁樣搽晒嘅嚇，真係好好用嘅。我唔係同你講呢個之前已經有買過㗎啦，呢個眼霜。咁今日買過嘅打個1，好唔好用先？好用嘅，如果你哋今日用完嘅，你哋反饋一下，我用過呢款眼霜嘅蟲草啊，係蟲草緊緻抗皺眼霜。到咗20零歲，如果我哋唔用眼霜嘅，到咗30零歲，我哋就會斷崖式衰老，我哋會咁樣嘅。你睇清楚我對面啊，你而家吓，品牌方要唔要連上嚟啊？佢哋休息啊，佢哋放咗假。嗱，佢哋休息嗱，你睇清楚我對面啊，嗱，我搽嗱，你睇下我啲皺紋。睇唔睇得到？你只要用2、3個月，佢就會有明顯嘅改某線噶啦。你特別係周圍多皺紋嘅，如果你晚上你啲皮膚粗糙嘅，你可以用埋佢嘅，因為佢咁大支一支嘅眼霜。而且唔得，佢呢個有抗皺緊緻啊。佢69蚊9，佢就有乜嘢咧？69蚊9，佢就有2盒噶啦。冇錯，之前好多朋友仔都搶咗呢個眼霜。係呢個眼霜好好用嘅，因為佢有蟲草嚇，蟲草抗 K 大家都知道嘅。咁佢有蟲草成分啊，仲有我哋嘅忍冬藤啊之類嘅，我哋嘅中草藥成分嗱。冇錯，我哋平時同埋牛油果啦，跟住同埋我哋嘅天竺葵啦，同埋我哋黃龍膽啦，呢啲都係我哋平時晚上咁樣用咗佢瞓覺就得噶啦。凡係如果其實因為佢2支都好大支嘅，我哋當佢面霜，你話抵唔抵？係咪面霜眼霜係咪比面霜高級？而且佢用喺眼部嘅特別嬌嫩。65歲可唔可以用啊？65歲嘅你貪唔貪靚？65歲嘅你想唔想少啲皺紋？65歲嘅你想唔想聽嚟咧？隻眼 bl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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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嘅。嗱，我今年40歲係咪？我39定係40？39。嗱，你可以睇下我哋嘅面，我用咗我眼霜，睇下。bling bling。嗱，我哋準備㗎啦噃。